有啲說話從前你覺得難以啟齒，不如由呢一刻開始嘗試放膽表示。有啲說話可能你好想聽到佢可以親口同你講一次，聽你講，陪你講，代你講。Sorry, I love you。胡美儀、鄭梓彤。好啦，我哋咧就繼續咧就邀請到咧係 EQ 情緒管理專家馬君慧小姐，就同埋咧我哋戒打機成功嘅青年人咧鄭晴智咧嚟到我嘅節目咧繼續分享。咁咧就Margaret 係美儀姐，一路咧你都係即係管理住晴智啦，點樣係一步一步去戒咗呢個打機啦。咁我哋上2個禮拜咧都有講咧，就係你哋就係點樣去街住佢去寫文章啊、反省啊，喺入邊咧佢又學到好多嘢。咁喺第3個步驟係有啲乜嘢咧？係嗱，我想中間補充少少咧，就係其實喺整個過程裏邊咧，就又唔稱啲話管理佢嘅，即係其實我諗要俾好多嘅正面鼓勵俾年青人，就係當佢想真係覺得自己佢會中間好多懷疑嘅對自己，我相信咧就好鼓勵父母就係正面嘅信息係好重要，因為咧我哋每一日聽嘅信息咧嘅負面信息咧係超過咗我哋咧所聽嘅正面信息太多，成日都話你唔得噶啦，你唔掂噶啦，你出嚟快啲拋個身做嘢啦咁樣。咁喺呢個過程咧，我哋咧佢係好都算好幸運吓，就係有一班好正面嘅導師咧，每一日咧喺個群組裏邊咧不停打啲正面嘅鼓勵字俾佢。你今次得噶，你今次咧一定成功噶，你俾心機啊！譬如好似今日嚟電台啦，好多背後個導師咧都支持佢。嚟之前咧，佢爸爸咧就為佢祈禱。哇！佢充滿住愛嘅力量咁樣嚟嘅。咁所以佢係唔係一個人孤軍作戰？呢個信息你一定要帶到俾你個仔女知道。其實我知道你戒緊癮嘅就係辛苦嘅，不過你有好多人支持緊你。咁佢自己都受感動噶，其實咁所以咧就我見到佢而家喺咪前咧都笑到咧見眼唔見眼。咁佢最感動一幕就係咧，佢好似重新同佢阿媽咧建立咗一個好嘅關係。以前佢同佢阿媽好僵嘅關係，為咗打機。咁我見佢喺文章裏邊咧，我突然間諗起佢有一幕就係佢重新認識呢個阿媽。咁不如你講下好唔好啊？初時你同佢嘅關係點咧？好。咁其實因為以前咧我中學嘅時候啦，咁我打機打得好犀利啦，咁所以佢通常咧都會係咁叫我停機，唔好再打啦。咁但我都聽唔到噶嘛，即係因為我已經全個心都係掛住打機啦。咁好多時佢都會最尾就發嬲啦，咁就好大聲咁鬧我啦。咁我又好大聲咁鬧翻佢啦。可能有時講埋粗口咁樣啦。咁就令到我哋嘅關係好惡化，即係好似以後咧，一見到佢出聲，佢又要鬧我啦，咁樣就有咗呢個預感，所以佢講咩我都覺得好似唔係好順意咁樣啦。咁但係而家就好咗好多咯。點解咧？因為第一就係因為我自己就成功啲時間管理翻好啦，同埋我都見到我媽咪佢真係放心，即係交咗，即係俾我去即係有自制嗰個能力啦，即係佢唔會再話管制我，因為佢都覺得我都18歲，即係19歲啦，而家已經唔需要再管咁多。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對於修補關係一個好好嘅，但係又唔係話完全冇溝通喎。咁但係我哋講嘅唔係話淨係關於話淨係叫我停機嗰啲嘢啦。咁其實可能講下關於我哋將來嘅發展啊，或者係生活上有冇譬如我有冇中意追女仔嗰啲啊等等啦。咁所以係對呢啲即係唔好淨係啄住佢一啲關於打機嘅嘢嘅話題啦。咁對修補關係係非常之有效嘅。我聽咗晴智正話嘅一番說話，我突然間就諗翻起正話我哋開咪咧，我咪問你究竟你點樣管理晴智啊？咁你即刻糾正咗我噶啦，好輕微嘅糾正咗。我哋唔係管理佢嘅，我唔敢管佢啊，佢管翻我差唔多。原來咧正話聽佢講
佢真係好怕人管噶喎，唔管得㗎，唔管得噶喎。咁你哋咧就係要管理佢嘅情緒啫，係唔係管佢嘅人？係慢慢將佢嘅情緒睇下點樣去和順翻佢，平衡翻佢，係咪咁啊？咁但係喺咪後咧，正話我聽到你咧有幾點咧，都係繼續同佢加油嘅。喺第3個階段，咁嗰啲係咩嚟嘅咧？係嗱，因為其實咧要延續一個習慣咧，我哋需要講緊係真係都要以年計嘅，咁所以我哋都要諗下有啲咩方法繼續持續佢呢個行為去反省自己，去將自己有用嘅嘢繼續貢獻出去嚇。咁譬如佢頭先講咗咧，就係佢有幫緊一啲嘅年青人去補習。因為佢諗起呢班人啊，唔想讀書嘅呢班人，佢諗起昔日嘅自己啊。咁所以我哋一個叫助人自助嘅精神，就係透過幫助人嘅時候咧，佢又諗翻起佢用適當嘅方式嚟到介入喺呢啲嘅年青人度。咁所以佢又發揮得自己好好。咁所以佢而家係持續緊去做呢樣嘢。咁另外第3個階段咧就要長遠啲啦嚇。咁就一個實驗式嘅階段啊。咁你講下俾啲聽眾聽下啦。好，咁第3個階段咧仲係展望期間嘅。咁我就希望研究一啲點樣改變青少年沉迷打機嘅方法啦。咁由呢一年4月起啦，我就會同一班 EQ 導師開辦一個叫做戒打機嘅小組啦。咁就希望咧就將其中成功嘅個案咧就寫成一本書啦。咁就希望普及喺以後嘅講座入邊啦，或者係推介俾學校同埋教會啦。希望等佢哋有多啲成功嘅方法去俾啲年青人去戒打機嘅。係年青人而家嚟講咧，好多時問下佢你有咩展望，我都答唔出嘅。但係而家咧，程智就可以答得出佢有啲乜嘢嘅展望。哇！我真係好多謝你，阿君偉。我自己我都好多謝阿程智啊，因為佢係我哋嘅第一個新人類降落喺我哋機構人版啊，戒機王人版。我哋下一節翻嚟再傾啊。訪問當中提到程智嘅爸爸媽媽相處上面有啲乜嘢改變嘅地方呢，都好值得俾我哋真係身為人父人母嘅朋友咧，可以學習多一啲嘢。跟嚟呢首歌曲，許飛嘅《爸爸媽媽》。我拿什麼報答？我該如何表達？父母漸漸老了，還在為我牽掛。每當夜悄悄來臨，還是會習慣害怕，總會想起媽媽講的狼要來外婆家。每當夜悄悄來臨，還是會習慣想家，總會想起離開家時爸爸遠去的背影。想起媽媽講的